K3 最後一個作品復活蛋。你嚟畫好多隻復活蛋先，我整埋個大復活蛋嘅 background， 黐好佢。OK， 知唔知細細粒咩嚟嘅咧？嗱，我係油黃色噶，不過咁就下得太低啦，所以我哋支一劈落去，再搓勻佢，然後我哋就開始整咗兔仔啦。耶！嗱，估到未啊？就係雞仔啦！佢哋每一隻都係獨一無二噶。你知唔知支一劈落去有咩好處呢？就可以令到啲顏色好似毛毛咁啊！你留意到先。以後咩全部都係我整噶，我仲幫佢設計咗啲 pose 添。你睇下靚唔靚？好啦，整埋兔仔啦，俾咗全家福你睇啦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好啦，之後就要整翻個大復活蛋啦。因為我哋係咁攞啲色紙嚟，係咁黐啊黐，都黐咗好耐噶。好啦，就畫畫啦。我最中意就畫畫噶啦。今次有好多位可以俾我慢慢畫啊！終於完成啦！耶！呢度都有嘅，呢就係呢個兔仔，呢個青蛙，跟住呢個卡比巴拉，呢個長頸鹿，呢個貓，跟住呢度仲有一隻貓我自己畫嘅，跟住呢度係有個兔仔喺度，搭緊船，跟住佢入邊有啲星星同埋花花，跟住我媽咪畫嗰度咯喎，我媽咪就畫咗一個兔仔，一個復活蛋，同埋一個呢個咩嚟㗎？唔知。可能呢個係我遮住咗個 icon 啫，我遮住咗個 icon 啫。跟住呢度仲有啲龍捲風咧似，跟住呢個蝴蝶係我自己整嘅喎。跟住咧到兔仔啦，耶！呢啲就係雞仔，呢個就係兔仔，佢自己整佢自己嘅，佢自己畫佢自己嘅復活蛋。跟住我就幫佢哋整咗一啲字喺度啦。個咩字啊？個咩字 ？Happy 咩啊 ？Happy Easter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祝復活節快樂。跟住裏面就整咗一啲泥膠喺度，寶寶點。呢度仲有啲紫碎係一個粉，呢個紅，呢啲橙黃綠藍靛紫粉。你仲有咩嘢未介紹㗎？冰個蝴蝶結。你咪仲畫咗啲嘢後面嘅咩？係喎。呢個就係我自己畫嘅兔仔啦。跟住呢度寫住周千年13。呢隻兔仔做咩啊？拎住咗嚿咩嚟啊？一個籃，跟住一個復活蛋。哦，好啦，咁你介紹完未啊？介紹完。係啦，我哋睇一次啦。轉得太快啦，小姐。咁你攬住佢影張相啦，喺後面。笑得開心啲啦，耶咁樣咧。好啦，要拎翻學啦。你覺得點咧？翻學跟住我就驚老師話我，咁樣我畫咗咁多兔仔落嚟都會。點解要驚老師話你畫咁多兔仔嚟做咩？傻豬！好啦，要快快蛋蛋啦。滿唔滿意啊？今次整得好啦。今次嘅復活蛋製作過程就係咁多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